咁但係我自己就發現好似，咦，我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又好似冇做過啲咩嗰個感覺啊！喂，全部剔晒嘅喎，我要做嘅嘢。咁但係點解我個心咁空嘅咧？就係我未搞掂所有嘢，我唔想同大家講，然後就谷住自己，然後又唔拍片，大家又唔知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咁啊，你唔拍片嗰幾個月你喺度做咩啊？咁啊，然後先爆出嚟同大家講話，哦，原來我搞緊呢啲嘢咁樣啊！我唔講喊啦。Pillow Talk with 馬米高。Hello，又嚟到明星嘅 Pillow Talk 啦。咁今集咧，明星喺帶出今集主角之前咧，要講一講上一集嘅主角，即係簡單嘅 recap 啦。上一次咧就係Sophia 啊嘛，記唔記得啊？就係有一個 situationship 咁樣，因為之前自己嘅原生家庭一啲問題，導致佢而家嘅性格。亦都因為有一啲唔愉快嘅經歷，然後就同一個男人定女人一個 partner 啦，OK， 就一齊咗之後咧，就好似一個 situationship 唔清唔楚，乜都冇講咁樣，又驚知道對方知道自己嘅以前嘅經歷咁樣。咁咧，然後明星嘅 Pillow Talk 一出完之後咧。咁大家反應通常係好熱烈啦，下面留言好多啦。但係最緊要咧就係我收到 Sophia 嘅 update 啦，大家想唔想聽啊？哎呀，係咪好八卦？Sophia 有 update 啦，咁樣。咁你見到我笑得唔開心咧，其實係一個好消息嚟嘅。佢就話已經鼓起咗勇氣俾個 partner 知道咗，然後佢就知道晒啲嘢之後咧，仲接受到喎，深深咁樣，原來佢都冇乜嘢，咁而家咧都好穩定啦。原來佢嘅字典真係冇呢個 situationship 嘅嘢嘅，咁啊拖手一齊咗啦，哇！好開心啊！佢話笑死我，真係原來係自己內耗，一直諗咁耐咁樣。咁啊，同埋佢都多謝我提醒咗佢，其實佢自己字裏行間用咗好多否定嘅字眼啦。即係其實人哋否定咗佢之後咧，自己都有一個習慣，就係自己都否定自己嘅一啲感覺。咁一啲感覺係唔可以否定噶嘛，係咪？咁就需要同對方講咯。咁樣嗱，大家如果唔係好知道詳情，翻去上一集嘅 Pillow Talk 啦，我呢度唔再重複啦 ，OK？ 咁佢話明星講得好啱啊，佢之前咧都冇錯嘅，真係唔知驚啲咩，講完之後咧就開心晒，對方好體諒咁樣。咁咧呢一度恭喜 Sophia 先啦，大家都即係都想米粉好噶嘛，係咪？你哋有冇睇到㗎？我好似發咗少少光出嚟喎。我要保護當事人嘅 ，OK？ 咁Sophia 咧都有睇 comment， 咁佢話對於大家講唔出口嘅關係都比較負面，即係大家都係咁話 Sophia 分手啦，佢都唔講清楚，呢啲人男人啊揾着數啊乜乜乜啊咁樣，呢個係我哋對 situationship 嘅一種stereotype 啦，即係覺得一定係冇噶啦，一定係玩下噶啦咁樣。咁但係其實都有另外一方面嘅，佢自己就話啦，想話俾大家知，一啲人真係好單純嘅，未必俾呢個年代嘅複雜關係咧就影響到佢自己嘅咁樣。咁好多因素令一個人講唔出咧，係有勇氣傾嘅時候就傾，同埋對方嘅行動，自己嘅行動係最睇到嘅嘢，即係行動比語言講清楚。更重要啦，咁佢嘅意思係，咁佢希望大家睇嘢有唔同嘅角度咁樣。呢一樣我都有少少擔心嘅，就係大家可能自己都有擔心，就係如果我成為咗 Pillow Talk 嘅主角之後，咁你就變咗明星噶咯喎，即係你好似我咁樣將自己放咗出嚟，咁你將自己放咗出嚟之後，大家會有好多唔同嘅意見想去俾你，因為你出咗嚟，你講呢啲嘢，呈現咗呢啲嘢，但係呢啲嘢。即係譬如佢話行動係最緊要嘅，咁但係字裏行間嗰啲佢嘅細節行動我哋睇唔到噶嘛，即係正如明星放自己出嚟，好多人都話好多人都唔了解公眾人物嘅明星嘅，一嚟就唔知講一啲咩去否定我啲嘢，我覺得係點講咧？我係明白嘅，因為我哋呢一行雖然我係放自己出嚟，咁但係唔係將自己100% 嘅嘢放晒出嚟俾你睇，所以有啲嘢你唔知道，你就睇到呢個面嘅嘢都好正常啦，係咪？即係我都唔期望你會知道晒所有嘢，咁大家憑住睇到嘅嘢去落判斷，
而嗰啲判斷要自己去有個能力去執邊啲係啱，邊啲係唔啱自己嘅。咁所以如果你哋做咗 Pillow Talk 嘅主角，我當時都有擔心，就係你哋會唔會承受到呢一種嘅輿論壓力呢？即係明星就 OK 啫，係咪？咁但係你哋唔係明星，將自己嘅嘢放咗出嚟，然後睇到下邊嘅留言，自己會唔會上咗心，然後唔開心呢？咁樣呢樣嘢我都有擔心嘅。但係我喺呢度都好感激我嘅米粉，即係其實原來支持明星嘅米粉啦，或者睇咗我咁耐嘅人呢，某程度上即係我可唔可以叫養一班粉絲啊？即係我又唔係養你哋嘅，即係我供養分俾你哋一啲資訊，咁唔多唔少都會個 frequency 都一樣嘅。即係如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就會吸引到點樣嘅followers 或者粉絲咁樣。咁我都好慶幸睇我嘅人，其實下邊即係字裏行間嗰啲留言唔係啲好，我覺得哇咁搞錯講啲咁嘅嘢嘅，即係呢一類嘅留言啊。係大家都好理性去分析，呢度係我好欣賞嘅咯，所以我都好多謝大家有咁嘅 quality 啦，咁樣我都好慶幸啦，即係原來米粉係咁有 quality 嘅，其實我都知道㗎啦，即係開完 Bad Bitch Club Live 之後，見到大家即係咁點講啊？好有愛啦，然後又好禮讓啦，即係唔會爭先恐後要拉明星落台啊咁樣等攞簽名嘅時候又唔緊要啦，你先啦，都一定攞到㗎啦咁樣，即係因為嗰個聲音喺後邊個 camera 收到，後邊你哋講嘢嗰啲紙浸浸嗰啲嘢嘅，其實我係全部聽到晒嘅，係咪好驚啊？但係全部我覺得喂，好窩心啊！原來我啲 fans 係咁有 quality 㗎咁樣，咁所以下邊嘅留言Sophia 你自己都唔好介意啦，即係佢哋因為都係得到咗我講出嚟嘅資訊，或者佢哋自己固有嘅經歷同你唔同㗎嘛，即係每一個人其實都係用自己嘅經歷去理解呢個世界嘅，即係會用因為咁樣，我試過咁樣嘅嘢，咁咪就係因為1+1就等於2咯，咁樣原來唔係嘅喎，原來要除3先嘅喎，同埋大家都嗰個心底，大家嗰個 intention 啊，即係嗰個意圖去留言都唔係差嘅，唔係想佢唔好嘅，到最尾佢哋都會 wrap up 一句就係話，其實都想你好嘅，最後都祝你幸福啦，無論結果如何咁樣。咁我都希望Sophia 會睇到呢一點啦，即係我見到下邊嘅留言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意見，或者佢以前嘅經歷真係俾 situationship 嘅嘢 trick 到咧，係咪？咁可能唔係咁愉快咁啊？唔知嘅。咁我係都好慶幸做咗呢個 Pillow Talk 嘅節目啦，令到大家可以即係唔係純粹一個食玩瞓嘅一個 program，就係俾大家去理解一下好多唔同人生嘅課題啊，唔同嘅難關或者一啲好嘢唔好嘢嘅經歷咁樣，大家都可以互相分享一下大家嘅故事咁樣。咁呢度就係我做 Pillow Talk 嘅原意啦，咁樣。好啦，咁今集嘅 Pillow Talk 咧嘅主角係邊個咧？今集 Pillow Talk 嘅主角咧就係明星啦。今次咧輪到我想再次接收大家嘅 positive 嘅 energy 啦，因為我隔咗一排啦，係咪都冇去拍 YouTube 咁樣？係咪我懶咗咧？咁樣呢樣嘢就係嗱，呢個就係我俾自己嘅難題啦。到底我係咪懶咗咧？我做緊啲咩咧？而家嗱，因為咧，大家唔使擔心，我唔會再唔會再喊好似Visa 咁樣，冇咁大件事 ，OK， 未去到 Visa 嗰樣嘢嗰度嘅，所以大家都唔使咁驚嘅 ，OK， 唔使擔心，係一樣好正常一樣 process 嘅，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樣，咁就係我嚟到 Bangkok 啦嘅感覺咧，就係我都差唔多嚟咗差唔多4-5個月啦，係咪？咁開頭嚟嘅新鮮感會喺度啦，即係哇，所有嘢都新啊，學泰文啊，哇，所有嘢都唔識啊，然後開始講到啦，有成就感啦，哇，我真係用到呢啲嘢嘅喎，然後又睇呢樣睇嗰樣咁樣，咁去到4-5個月啦，嗰個 curve 開始 drop 啦，你都知道就係要睇嘅
都差唔多睇得七七八八咁樣，仲有好多地方未 explore 嘅。咁但係我係講緊自己嘅生活啊。我個重心喺呢5個月前咧，係返學啦，同埋做自己嘅創作拍嘢咁樣。咁係好恒常嘅，每一日都返3個鐘咁樣。咁通常係晏晝班或者上晝班，咁睇下佢開到咩班啦咁樣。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就好似中間咧切斷咗一日啊！即係我嘅工作，譬如我要做嘢咁樣，我要諗下我要整咩 content 咧咁樣，咁都需要時間噶嘛。咁但係因為切斷咗嘅關係咧，就會覺得，咦，我晏晝翻學咯，我拍唔到喎，我諗唔到落去咯，都要翻學啦，誒，翻嚟先啦咁樣。好啦，翻嚟先啦，翻嚟先之後咧，又覺得，咦？翻嚟咯喎，好攰啊！啱啱先上完堂3個鐘，哇，又要出去烏煙瘴氣，好攰啊！然後又想自己煮下嘢，買少少嘢翻嚟煮，整完一大輪之後已經覺得我唔想做嘢啦，好攰啊！咁嘅感覺嘅。咁然後咧，執下嘢咁樣，食下嘢，沖涼，已經10點11點嘅啦喎，咁啊已經一日嘅啦。咁每一日嗰個重複就係咁樣節奏，咁樣重複。但係你話要做嘢，想做到嘅，咁但係中間斷開咗咧，係我一個少少嘅一個棘住嘅位嚟嘅。第二就係重複啦，係啦，好似9至5返工咁樣，呢個 pattern 開始都 OK 嘅，然後一直咁落去，一直咁重複咧，我自己覺得好似有啲悶啊，開始有啲唔係叫可唔可以叫悶，冇衝擊啊。即係我覺得個生活開始一樣啊，死板啊。咁我覺得好似重重複複咁樣，我走唔出呢個圈，覺得開始有啲冇挑戰啊。然後泰文又學到七七八八，都係爭在要記，要記嘅係嗱。我呢度懶咗少少，因為我仲要做嘢，所以我就未抽時間去記晒所有嘢。咁但係要溫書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開始識嘅嘢都開始個 comfort zone 開始翻嚟啊，因為我已經覺得冇乜挑戰啊。即係呢啲咯咁樣，開始識多咗之後就 comfortable 啦，成個人咁會覺得好似有啲悶啊，係啦，呢種悶啊，係啦。咁所以但係我唔返學嘅時候，我係諗緊，咦？咁我慣咗呢個 routine，我唔使諗每日要做乜嘢。我冇咗呢個重心之後，咁我做咩咧？咁樣咁我每日諗拍嘢啊，咁樣每日咁樣又好似咁，咪變咗好似我以前喺 studio 度谷自己拍嘢咁樣咯。咁我有一個冇重心嘅一個狀態啦，呢個係第一個問題。每一日咁樣返學，打斷咗我嘅節奏，即係有時候我好想出去拍一啲嘢，但係我要成日，但係今日返學喎，我拍唔到。咁但係你話唔好學咯，咁樣咁咪搞掂晒咯。唔好學，但係突然間就將個重心抽走咗，同埋都唔係為學而學，係因為我真係想融入當地。咁我雖然我泰文係而家識少少，但係我覺得唔夠好嘅，係啦。咁我覺得仲係需要繼續去 keep 住個 momentum 嘅，即係做所有嘢都係要有個即係向前嘅動力嘅。你一停咗，然後想再起跑咧，一起身嗰下咧就好攰㗎啦，特別用力㗎啦。咁我想 keep 住個 momentum 去，咁我想學，但我諗到就係唔好日日學，係啦 ，cut 做1個禮拜學2日咁樣，咁我就覺得要轉學校啦，因為而家呢個學校俾到嘅就係每一日都要上堂嘅 schedule 俾我。其實而家我讀緊呢一間咧，就係我第一間就去報名㗎啦，我冇試過其他學校嘅，我就係覺得嗰陣時，我都嚟2個月啫嘛，咁樣，咁我就冇理啦，有啊就報啦，橫掂都 level 1嘅啫，都唔使諗咁多㗎啦，咁樣，咁就報咗而家呢間學校，所以我冇試過其他學校嘅。咁我去咗其他學校試之後咧，真係試得出有啲分別嘅。我而家學緊呢一間嘅學校就比較好似 family business 咁樣 run 嘅，即係大家好似老師同老師之間嘅關係好 tight 啊，好好啊，好 close 啊咁樣。咁但係
佢個書係唔靚嘅，即係好 practical 嘅。一紮字咁樣，一紮翻譯咁樣，咁或者係即係冇乜靚嘅 layout，冇圖畫冇成咁樣嘅。咁但係呢一間我去試呢一間咧就好靚嘅，所有嘢都整到哇有啲練習位啊，可以寫啊圖畫啊咁樣。上堂嘅時候咧又會好 fancy，即係貼晒啲 card 啊咁樣。啊呢個係咩？呢個係乜嘢咁樣？好精美嘅嘢咁樣。咁我一個視覺嘅學習者嚟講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好唔同嘅 style 嚟嘅，咁有啲人係唔需要呢樣嘢，有啲人需要啦，咁所以冇話好定唔好嘅，睇下你嘅學習模式係點樣啦，咁樣。咁我比較係 visual 嘅人嚟嘅，我要睇嘅，我亦都中意寫嘅，咁樣學會比較好啲嘅。咁我覺得呢度做得唔錯嘅，安排都幾好啊，即係佢會要我做咗 test 先，咁然後做完個 test 之後咧，佢就會揾老師去諗下，哦，你呢個能力啱上乜嘢堂咧，然後先安排你去睇相應 level 個堂，咁就唔會嘥時間啦，係咪？咁我去咗再另外一間去再比較一下啦。再另外一間咧，我去到哇，真係離晒譜。我一去到佢就話：唉，今日個老師啱啱 call in sick 啊。咁我話吓，我千里迢迢嚟到呢度冇老師唔係嘛？但係我個態度唔係咁嘅，嚟多次嚟多次，我個態度唔係我唔呢個係廣東話講出嚟嘅態度嚟嘅。咁但係我用英文嘅，因為佢用英文同我講，因為我覺得泰文我表達唔到呢樣嘢字，我話但係嗰個我 email 冇收到任何通知喎，咁樣我亦都冇電話收到任何通知話老師啱啱call in sick 喎咁講。咁佢就話：哦，係啊，sorry 啊，咁樣。咁然後佢用泰文自己同其他老師喺度講其他嘢。喂，咁點啊？而家佢乜乜乜啊？喂，4點你得唔得啊？6點好似又有堂喎，咁樣一片混亂，一片混亂。然後間學校有陣嗰啲叮飯嗰啲酸縮嗰陣，即係嗰啲飯唔係你食，你叮住喺出邊嗰陣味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唔係食嗰個人會覺得唔 pleasant 啦，成陣味。咁然後啲老師又周圍坐，啲台凳又亂糟糟咁樣。呢間俾我感覺就唔係太 professional 啦，係咪？咁首先你老師請病假都唔會，我嚟之前嗰1分鐘啩，就算係都需要話俾我知噶嘛，係咪？咁好似又冇話俾我知，然後又話哦，咁如果老師你3點嚟到啦，咁4點同你做個 test 得唔得啊？咁我等1個鐘喺度做乜嘢啊？我話我之後有嘢做嘅喎，咁你6點得唔得啊？咁樣咁更加唔得啦，係咪？我嗰個情況已經係唔想留喺嗰度啦，已經覺得成件事好 unprofessional 啊，因為泰國人都唔可以咁直接講嘢噶嘛，咁我就都冇咁態度咁衰嘅。如果我喺香港，我冇去過台灣嘅咧，我就直接鬧佢噶啦。除咗泰文之外咧，其實我都想喺呢度學多啲嘢嘅，即係其實因為 Bangkok 你知道人工比較低啲啦，咁如果喺度學其他嘢咧，成本應該會低啲嘅，咁我就想繼續去學戲劇。做戲咁，因為之前喺 New York 都有學過啦，停咗一排，我覺得係時候要嗰個 momentum 要翻嚟啊！做戲嘅話唔可以生鏽啊！咁所以呢排我就不斷去揾一啲 acting school 啦，喺 Bangkok 嘅，咁我就揾到一間咧係外國人教嘅，咁好似 New York 嗰個模式嘅，就係個 studio 咁，然後佢就會教唔同嘅 acting technique 咁樣，咁我覺得咦好似 New York 嗰個模式喎，好似又幾好喎，咁又講英文唔使驚啦，係咪？咁但係我又諗緊。我又想喺呢度有歸屬感，我又想了解下當地嘅演藝圈係點樣，又可以學下泰文啦咁樣，咁所以我又想去睇下當地泰國人搞嘅劇團嘅一啲班咁樣，咁但係因為佢哋係用泰文教嘅，咁我就專登去 line 佢哋問有冇啲係我識講少少泰文啦咁樣，我話咁有冇啲係可以用英文輔助 bilingual 咁上堂嘅？佢話都會有嘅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嗰個心就覺得人哋用泰文上堂，然後自己又中個頭埋去，變咗一個局外人，又要焗人哋用英文同你上堂，會唔會俾同學覺得我好麻煩呢？我會唔會阻住人哋上堂呢？即係會唔會令到老師又用多時間咁樣，因為要照顧我定點樣？啲同學會點樣諗呢？咁樣我唔想成為一個負擔喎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又諗，
呢啲負擔嘅嘢，其實都係我自己諗嘅啫。即係我問咗噶嘛，我又話有冇堂係可以 bilingual，同埋 Bangkok 咁多外國人，我諗點都會有人會去上堂啩。但係佢成個 website 全部泰文嘅。但係我覺得因為佢夠 local 啊，我就係中意佢夠 local，我就想即係真係同泰國演員去交流咁樣。咁但係我又擔心呢樣嘢。但係我 line 度問佢，佢又話 OK 嘅喎。咁其實係咪自己擔心多咗咧？咁樣好多時候就係自己俾自己一啲幻想啦。即係人哋都話 OK，你就硬係覺得你唔 OK。即係等於當年 PA 揾我去拍嘢，咁我覺得自己個演技唔夠，然後就推咗人哋嘅 job。咁但係 PA 揾我就覺得我應該 OK 啦，係咪？但係我又自己自我懷疑喺度諗緊內耗咁樣點咧咁樣。咁其實我而家諗一諗，我就覺得嗱，外國人嗰度咧，其實我都試過噶啦。其實就係 New York 嗰陣時嗰啲嘢嚟嘅啫。咁同埋講英文我好 comfortable 啦，同外國人做戲我覺得都掌握之內啦，係咪？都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同泰國人做戲，咁點咧咁樣？好似有新挑戰喎，幾得意喎咁樣。咁所以我諗緊下一步，我係偏向想去泰國劇團嗰度學做戲嘅。咁呢一樣嘢我就覺得，咦，又令我有少少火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度戲劇班話唔定係我下一個，即係可以幫我分散重心嘅嘢，就係唔係淨係泰文班，反而仲有泰文之餘，仲有戲劇。咁我可以識下 expand 自己嘅圈子，咁樣唔係淨係同外國人一齊上泰文班啊，而係同泰國人一齊上堂啦。會係點樣嘅咧？咁呢度我係都幾期待嘅下一個重心嚟嘅。咁仲有下一個咧就係唱歌，因為我開完 Bad Bitch Club Live， 我發現真係需要學唱歌，因為同唱 karaoke 唔同啊。你唱卡拉 OK， 你唱一首歌，哇，嗰個 pitch 好高，好高。Sorry 我啲中文冇啊，太耐冇講啦。好，嗰個 pitch 好高嘅時候咧，你就嗌噶啦嘛，扯喉嚨噶啦嘛。你嗌到一首，但係開演唱會係俾你唱2個鐘喎。你嗌到一首，你可唔可以唱埋下一首啊？唔得噶啦喎。咁我所以發現，我真係要學一個點樣正確用聲嘅一個方法。同埋我租咗個 studio 啊嘛，係咪？之前咁去錄咗一首歌。應該放開時請放開，應該放開時緊記自愛，眼淚要留給肯熄沒的情人，他於轉角未來。應該放開時請放開，應該放開時請勿沉落在情海。一次的錯愛，不阻你到後來被愛。嗰個 producer 覺得我唱得好好嘅，但係我自己聽到，我覺得喂唔得喎，我覺得我可以做好啲，係啦，因為 ear monitor 嗰個聲係完全聽到晒自己嘅口水聲啊、唞氣啊，呢粒音有冇走到啊？走咗少少你都會聽到嘅，你好 conscious 嘅。咁所以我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真係要去認真做呢樣嘢唱歌，我覺得要真係要去跟一個老師，恆常咁去學。即係 New York 嗰時有學過，但係我學咗2-3堂之後就要離開要走啦嘛，咁我就冇繼續學啦。咁呢樣嘢我都係想 pick up 嘅，咁我就我要泰文、戲劇、唱歌咁樣3管齊下。咁唱歌嗰度我都試咗2個老師嘅。第一個老師咧就好貴嘅，係啦，因為佢係唱歌學院嘅校長、創辦人咁樣。咁我覺得一係唔好試，一試就試個勁啲㗎啦咁樣。因為我覺得如果試個勁啲嘅，話唔定佢會知道我個聲點樣講得準啲，同埋佢係所有老師 under 佢㗎嘛，都係佢 train 㗎嘛。咁佢可能會揀到一個我啱嘅老師。咁就唔使我逐個試咁樣啦，咁不如就試佢啦咁樣。咁但係咧，咦好搞笑喎！呢個老師咧就比較好 technical 嘅，一嚟就試音咁啦。咁我話你唱啦咁樣，咁我唱完俾你聽之後，我話我有啲音我 hit 唔到，佢話唔係喎，好好喎咁樣。咁但係我自己覺得
唔得喎，我係 hit 到嗰個音，但係我呢個音唔靚喎，冇個 resonance 喺度喎，即係冇個共鳴音喺度喎，咁樣即係唔好聽，唔係歌手嗰個聲咯。咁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好知道我個問題，即係我嘅問題係點樣喎？咁樣我唔係普通人喎，我唔係唱得就得㗎咯喎，我係要唱得好聽喎，我買飛㗎喎，我歌手嚟㗎喎。即係咁樣嘅問題啦，同埋佢好 technical 嘅。我示範俾你睇，我而家冇手套啊，示範一下，因為真係好奇怪。我示範一下嗱，我而家 OK 酒精消毒咗 OK。佢話好，首先第一咧就扯條脷出嚟，你下喺入邊呢啲位攞個手。同埋喺下邊嗰個樂都係，咁我同老師咧就對住面對面，佢又喺度扯條脷，我喺度扯條脷，咁樣我哋一齊互扯咗5分鐘。咁原來咧，我又睇翻上網咧，真係有呢個方法嘅喎，咁啊啱嘅咁樣。但係呢啲係好技巧性嘅嘢嚟嘅，即係都幫手到嘅，係啦。咁唔係亂吹嘅，我都覺得係。雖然望住咁樣喺度揸條脷喺度，係個場面有啲得意嘅，咁但係係有呢個方法嘅。咁但係其實講到最尾都係要唱功嗰個運用聲線嗰啲位咯，你要識咯，點樣放鬆一啲位，同埋呢啲位唔係話我要 control 就 control 到㗎嘛。即係你要用一啲方法去控制佢哋嘅，唔係話你個腦想控制就控制到嘅。咁呢個係學唱歌嘅一個妙處嚟嘅。咁我覺得第一個老師雖然係好貴，又唔係唔好，但係我覺得好似捉唔到我嘅問題咁樣。我覺得自己有嘅問題佢捉唔到，係啦。咁第二個老師咧就平啲嘅，同埋喺嗰啲區咧又唔 fancy 嘅。頭先嗰個咧喺士林嘅。咁好似commercial 區咁樣，但係呢一個老師咧就喺啲新界區嘅，咁咧又平啲嘅。咁但係我又覺得睇佢嗰啲 Instagram 嗰啲嘢，我覺得都幾 practical 啊。咁我就去試埋佢，一試，咦？佢知我講咩喎？佢知道我所講嘅 resonance 係乜嘢？佢知道我講嘅我 sustain 唔到嘅係乜嘢？同埋嗰啲走音位，我係點解會走音？點解會扯頸？咁同埋佢個人冇咁 technical，佢就用一啲方法叫我去試，但我都唔知即呢啲方法啦咁樣，或者佢會講佢嘅經歷俾我聽。佢話佢以前都係咁樣啊，咁啊然後經過咗唔知乜嘢，學咗唔知咩，同埋要都幾耐嘅時間，咁樣佢就 get 到呢樣嘢，即係比較 personal 啲。咁我覺得我幾中意呢一個老師嘅 style，咁所以其實唔係好同唔好啊。其實老師都係好似 friend 咁樣，好似揾男人揾女人咁樣，要夾嗰個 style，你哋要溝通上面要 vibe 到咯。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就仲去做義工，最近就去揾咗一啲 website，見到佢幫一個貧民窟咧去prepare 飯盒。去派飯咁樣，亦都有做唔同嘅 community work 咁樣。咁我就覺得，因為學嘢係攞嘢啊，我想俾出去啊，即係我都想去揾個辦法，除咗去享受到泰國俾我嘅好處之外，我都想俾翻少少出去。雖然微不足道啦，係咪去派下飯咁樣？咁但係都係一個心意，都係一個gesture。嗱，咁你聽我呢幾個禮拜，我就做咗呢啲嘢啦，都唔少啊，係咪？咁但係我自己就發現，好似我好似做咗好多嘢，但係又好似冇做過啲咩嗰個感覺啊，即係好似我咩都冇做到咁樣。咁但係其實你攞翻嗰個 checklist 出嚟，喂，全部剔晒㗎喎，我要做嘅嘢。咁但係點解我個心咁空嘅咧？即係覺得好似唔知點咁樣嘅咧？唔通係我今個月停咗學泰文，所以？唔知點樣咁樣嗰個感覺係我好似冇做過啲咩咁啊！但係其實你係有做嘢嘅，但係你又唔肯定自己做過嘅嘢咯，唔係肯定有冇做過，你梗係知自己有做啦。只不過係我做完呢啲嘢
係咪有冇用㗎咁樣？即係你會 question 自己咯。咁我都有呢一度嘅，就係覺得明明做咗好多嘢，但係嗰個心好空啊！我好似今個禮拜好懶，咩都冇做過咁樣。即係我哋好似個 graph 咁樣，我哋會覺得做嘢係咁樣升㗎嘛，係咪？越嚟越好，做緊啲嘢咁 build up 咁樣升㗎嘛？錯，原來個 graph 咧係咁畫㗎，喺呢度好似冇嘢咁樣，咁然後先至升嘅。而呢一段期間同我哋諗嘅直線咧，呢一個 gap 咧就係 the valley of disappointment。中間呢一段位咧就係我而家 kick 喺嗰個位，因為喺呢一條底線嘅時候，你又好似覺得自己冇做嘢。你又旁邊嘅人都唔會知道你做緊啲乜嘢，因為你冇同佢講，係咪？我做完先講啦，咁或者我都唔需要同人講啦，咁樣。咁佢哋又唔知，你又唔肯定自己嘅時候，就大家喺度插自己。咁但係其實唔需要插自己嘅，呢個係一個 process 嚟嘅，只不過係我哋嘅 expectation 係咁樣上，我哋而家係咁樣上緊，都係上緊，只不過係唔同嘅方法上緊。咁我呢一段時間就有呢個感覺啦，就係覺得我好似咩都冇做過咁樣。咁但係其實要話俾自己知，只不過你係 explore 緊，你做緊 planning，然後呢啲嘢係為咗將來嘅嘢嘅，咁所以你未攞到一個 sense of achievement 係正常嘅，你冇攞到個成就感，所以你覺得好似冇做過嘢咁樣。咁但係要提醒自己，係啦，自己係有做嘢嘅，只不過係未到收成果嗰一隻。OK，咁然後第二個問題我而家又棘住嘅咧，就係我當初咧係冇諗住拍呢個 Pillow Talk 嘅，係啦，又係我啲咁嘅壞性格，就係我覺得我都未搞掂嗰嚿嘢，我有咩同你哋好講咧？你明唔明？即係我而家自己喺度唔知點冇做過嘢好似好失敗咁啊，咩都冇做過，即係喺度點床點席嘅時候，我都未攞到個定論嘅時候，我就唔想拍，係啦，我想我上晒軌道啦，適應晒啦，我轉咗班啦，學緊呢啲嘢，學緊呢啲，睇下幾勁，我而家變晒啦，學緊呢啲嘢，重新生活啦咁樣，先至拍出嚟俾大家睇。但係其實我諗緊呢個 process 先至係最重要咯，即係要去 sign up 一個新 class 有幾難啫？但係呢度喺度點床點席，質疑緊自己有冇做嘢嘅時候，唔知自己喺度做咩冇重心嘅時候。點樣嗱？我而家我冇話自己 fix 咗呢個問題嘅，我而家仲喺度糾纏緊嘅。但係我覺得要記錄呢個 process 都係緊要嘅，即係俾你哋睇又好，俾我自己睇又好，即係好似拍嘢嘅壓力咁啦。由以前嘅 visa 嘅壓力就係我未搞掂所有嘢，我唔想同大家講，然後就谷住自己，然後又唔拍片，大家又唔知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咁你唔拍片嗰幾個月你喺度做咩啊？咁啊，然後先爆出嚟同大家講，原來我搞緊呢啲嘢咁樣。但係其實大家中間係好想同我加油啊、打氣啊、支持我啊、點樣啊？我唔講喊啦，咁樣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就我決定今次唔搞到最後先講啦。就喺中間 struggle 緊呢個階段，同大家講。但係呢一個風浪，我又唔係冇見過嘅。我喺台灣嘅咁難嘅適應，我都做到。我覺得我喺呢一度，我完全嗱喺呢度嘅唔適應，唔係唔適應呢度嘅生活，呢度嘅點樣食物嘅嘢，呢度係幾啱嘅。我自己覺得，我又冇呢樣適應嘅問題嘅，只不過係生活個重心係啦，同埋目前嘅轉變令到我有啲唔知點咁樣嘅不安感咁嘅啫，有個空虛感嘅啫。咁亦都要話俾自己聽咯，係一個 process 咯。呢樣嘢都 apply 到我其他片嗰度嘅，即係譬如啲 shopping 片，大家都成日話我想睇你點樣買嘢啊 shopping 啊咁樣。咁大家一講 shopping，我就自然會諗到，咁我要買嘢咯，我要買嘢俾大家睇咯，係咪？因為 shopping 片嘛，正常就係咁諗噶啦。買到一袋二袋啊，然後翻嚟睇下，你睇我買啲乜得啦，呢個好抵啊，呢個好正啊，哇呢個又好靚啊咁樣。即係我咁諗到，你都會咁諗到啦，係咪？即係 shopping 片嘛，咪就係咁樣咯。咁所以，但係我又唔係咁樣買嘢嘅人，我就諗緊，我唔 sure 啊，我出到去係咪真係會買到咁多嘢？咁我咪要咁我點拍片俾你哋睇咧？咁樣我都唔肯定啊，即係又係呢個唔肯定嘅狀態。咁但係大家想睇我拍嘅就係
睇下我點揀，即係未必要揀到㗎。嗰件事就係、因為我自己覺得都冇嘢好影，無無聊聊咁咩都買唔到，邊個想睇啫咁樣？但係因為呢一個想法，而家我諗到就係、我未 sure 嘅嘢，其實我都可以俾出嚟俾大家睇嘅時候，我又 apply 到落呢度就係、如果我買嘢，我都唔 sure 自己買唔買到，但係大家就係想睇我唔 sure 啊嘛，咁我買唔到，我都可以影出嚟㗎。我可以揀俾大家睇呢樣嘢，我唔中意就係、因為咁，因為佢 cheap，因為佢啲質地唔好，因為佢價錢唔值，因為佢成個阿婆咁樣，即係一個揀嘢嘅 process，其實都可以拍出嚟俾大家睇咯。唔知大家想唔想睇啊？你留言話俾我知。即係譬如呢啲 shopping 片咁樣，我去襯衫咁樣，好姣咁樣，咁點樣打扮啊？買啲乜嘢啊？咁樣未必會買到嘢㗎。嗱，話俾你哋聽。咁但係呢樣都我會想試嘅就係、可能我話俾大家聽我點揀，係啦，話俾大家聽我會去邊度買咁樣。但我買嘢又唔係話專登去嗰度揾啲乜嘢，嗰間鋪頭要揾啲乜嘢嘅。好多時候我都係行過好 casual 咁睇到，咦幾靚喎咁樣，係咯，就係咁樣，就可能話俾大家聽，我睇間鋪頭，我眼一立，我會望啲咩先，去揀我入唔入鋪頭。然後我見到啲乜嘢，我會停低睇研究睇下佢乜嘢，然後再睇下我覺得要唔要買，即係類似。然後買咗之後，我點樣襯到我現有嘅，或者我會用啲咩去襯呢樣嘢？唔知大家想唔想睇呢啲啦嚇？但係咧，我就應該係唔會買到一代二代，然後翻嚟就好正啊咁樣，好抵啊！嚟大家嚟呢間鋪頭嗱，呢度咧我就最中意呢度最平嘅乜，我就未必做到呢啲啦。咁但係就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明星去揀衫啊，去襯衫啊咁樣咯。呢樣我都覺得係我覺得咦唔肯定嘅嘢都可以拍出嚟俾大家睇嘅嘢嚟嘅咁樣。呢啲係我自己再伸延再諗落去啦，係啦，亦都係我拍呢條片嘅時候整理到出嚟嘅嘢啦咁樣。嗱，成件事我都未有答案，我都未 figure out 到之後落嚟喺泰國嘅重心重點會係啲乜嘢，但係我知道 I'm on the right track， 即係已經行緊一條啱嘅路。唔好成日覺得自己乜都冇做啊，呢啲咁嘅感覺去打沉自己，而係有做嘢嘅。OK， 睇住嗰個 list 見到係剔緊嘅啲嘢 ，OK 係有做嘅，只不過係未到收成嗰一刻。但係我而家做緊呢啲嘢咧，係對將來有用嘅，係 planning 緊，係 explore 緊。OK， 咁所以咧係唔需要咁擔心、咁焦慮，係咪乜都冇做過咧咁樣嘅？同埋我而家都拍咗呢個 Pillow Talk 出嚟，同大家講，同大家加油，同自己加油。OK， 大家如果都係遇到同樣嘅嘢，記住相信自己，你係 on the right track。OK， 今集嘅 Pillow Talk 嘅時間差唔多，下集你哋記住有咩問題寫信俾明星或者 email 俾我都可以嘅。下集 Pillow Talk with Ma My Go。Thank you， 拜拜。Now you've met, you think, do you know what? I'm in over my head. Okay, do you know what？ 嗱，我冇聽，就係咩？I'm in over my head 呢一個就係嗰句嘢嘅重點。I'm in over my head， 即係可能我都翻新工啊，I feel like I'm in over my head right now 咁講。I'm in over my head， 即係其實有少少搞唔掂啊，喺一啲好困難嘅 situation 入邊。咁又係一啲你識嘅字啊 ，in over my head， 但係砌埋一齊又係唔識，就係呢啲啦。我就想呢啲又唔係 phrasal verb 嚟嘅，呢個反而係 idiom 嚟嘅。